梁澤僭建傳真，CY 大話冇據真。哎呀，前日先至拆完個玻璃花棚，尋日又要拆個葡萄架啦，鬼咩？又係僭建嘅，唔拆唔得啦！號稱半山背路到屋企冇僭建嘅 CY， 俾屋宇署踢爆，加加埋埋有成6個地方僭建噶。尋晚滾水淥腳安排傳媒入屋睇僭建，一嚟到閘已經違規啦。屋宇署認為呢，呢個係要補辦手續嘅。呢一間僭建出嚟嘅雜物房，仲俾佢改裝過。屋宇署一嚟對圖則就知係僭建啦。最大鑊係呢一個三邊圍封嘅車房，本來呢就應該係露天車位嚟嘅。呢個係買之前已經有。係間屋2000年買入，但我哋揾翻02年影嘅相，個僭建車房只係得簡單上蓋啫噃，下面仲別有洞天㗎，開闢咗個200尺，間咗3房1廁嘅地下室，差不多一個公屋單位咁大啊！但係呢個地方呢，一路係冇用，而且呢唔係好適宜用嘅。呢啲冷氣機呢，就係為咗警方啲保安人員夜晚喺度過夜嘅時候，呢啲係你睇睇係全新嘅。真係咩？02年嘅舊照一睇就見到地下室裝晒冷氣咯，冇人用，呃鬼咩？記者多次要求入去睇清楚，佢就話裏面太細，死都唔肯啊！地下空間令人聯想起唐英年嗰個皇宮咧。唔係，呢個完全唔係，呢個大家睇到第一個面積肯定冇咁大，第二個唔係我畫嘅。我哋都從來冇隱瞞過任何嘢。我亦都一直呢唔知道呢啲係僭建嘅地方。僭建就係僭建，違規就係違規。虧你仲口口聲聲話揾咗2個律師，一個測量師幫手驗收，加埋你自己，咁都睇唔出有僭建咩？睇嘅時候呢，我唔知，我呢個嘢我仲要問一問。點解你會同公眾講話你屋企冇僭建，但係你自己有冇 check 清楚先啊？唉，走夾唔唞，咁驚不如咪出嚟啦！我哋問過好多資深嘅測量師，個個都話 CY 真係揾專業人士攞住屋宇署審批個圖則驗樓，冇可能揾唔到僭建咯。